大家好，你估我由個大閘泊到入嚟個花園度，可以泊到幾多架車㗎啦？呢啲咪就係叫做大閘花園嘅獨立屋咯。喺清水灣道咧有個咁大嘅花園，仲有壇咁大嘅假山噴水池咧，係好少見嘅。呢間屋係放租嘅，入嚟睇下間屋先。好啦，入到嚟有客廁啦，咁我哋睇下個好靚嘅 open kitchen 先。open kitchen 對面就可以擺一張10人台嘅飯廳，飯廳隔離就係梗係有個客廳啦。咁其實我哋咧呢度就上去樓梯複式啦。不過參觀下個花園先啦，出邊仲有個前花園，你擺翻10零個人喺度燒嘢食都冇問題㗎。我哋上嚟1樓咧有個偏廳啦，3間客房啦，第1間啦客廁啦，第2間、第3間客房。我哋睇下其中一間客房，其實個 size 都唔錯㗎，望出去係一個好靚冇嘢遮嘅山景嚟嘅。好啦，我成日都話主人房係套房嚟嘅，你睇下今次個主人房套廁，仲有一個好有型嘅 walk-in closet。咁呢個主人房咧，我哋因為下邊有3間房嘅緣故咧，我哋已經係有齊晒700尺嘅 size， 即係話我全層都係主人房，仲有一個好靚嘅露台。咁呢個露台就係望翻一個好遠嘅山景咯。咁嗰邊紅色磚就係好出名嘅三育中學啦。咧大閘花園之外咧，其實我哋好近路㗎，亦都喺將軍澳過嚟咧，唔使5分鐘揸車。咁前邊我個山景因為我高啊，所以咧我永遠都冇嘢遮到我哋㗎啦。咁啊出邊咧巴士小巴站就當然唔少得啦，所以算係交通方便㗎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撳下邊嗰條 link 睇多啲間屋嘅資料啦。